各位鄉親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講個故仔，你哋有冇諗過，點解話開平金三伯係成為美國修太平洋鐵路嘅大功臣呢？當年修中央太平洋鐵路西段，要穿過海拔2100米嘅內華達山脈，白人工頭睇到都腳軟，唔敢做呢單工程。但係開平嘅華工夠膽識唔驚死，佢哋發明嘅籮筐懸吊法，用藤編嘅籮筐吊住自己，從懸崖頂落去打炮眼，硬生生鑿出條1600米長嘅唐納豐隧道。幾年時間，有2萬幾名華工完成整條鐵路90%嘅工程。你話犀唔犀利？不過背後嘅血淚史真係慘到爆，環境惡劣到咩程度？每修1.5英里鐵路，就有一具華工屍骨留喺度。唐納豐隧道每炸3次就死一個人，待遇仲衰，華工月薪得30蚊美金，白人有45蚊美金，仲要自己搞食宿，有華工辛苦嘅錢反鄉棄碉樓，點知連自己嘅遺骨都揾唔返。華工罷工要求加工錢，仲俾人斷糧斷水，餓死27人。最離譜嘅係，鐵路建好之後，美國就開始排華，出咗排華法案，拆棚戶區，銷毀合同，直到好耐之後，華工嘅貢獻先慢慢得到承認。你咁話，華工用命換嚟嘅鐵路，點解會變成排華藉口？今日美國高鐵又記唔記得呢段血淚史？如果你嘅先輩係鐵路華工，你又想講啲咩？評論區分享你嘅睇法，關注我，下期內容爆料金三伯勁爆威水史。